唔係講笑啊！呢啲景真係超級正㗎。呢個湖係我哋小區配套嚟嘅，連埋我哋社區湖嘅面積咧係大過個小區嘅面積嚟嘅。你諗下呢度咧一步之遙咧嚟到呢個天鵝湖，隔離咧呢度就係酒店嚟嘅。酒店咧已經係入住噶啦，呢度圍起身呢啲係我哋公區嘅溫泉嘅泡池嚟嘅，而且咧業主可以享受到2年嘅免費嘅服務。背靠山出邊咧就銀湖灣嘅大海咧，10幾公里嘅沿綿海岸線。呢個山咧真係非常非常之正，可以睇到我哋嘅湖景啦、山景啦，同埋嘅小區嘅園林嘅景觀。呢一排咧係我哋呢一期加推嘅單位嚟嘅，最細嘅積咧去到500幾尺，最大咧去到1100幾尺，中間咧有800幾尺嘅單位，10幾萬嘅首付就可以攞低我身後呢啲一線湖景嘅山景嗰個溫泉入湖嘅單位嚟嘅。每一戶咧都做到一個私家嘅溫泉嘅泡池，而且露台超級大嘅，拎包入住，而且咧最緊要樣嘢咧係業主巴士係直達呢度，免費嘅業主巴士直達到呢度，你唔使擔心嘅交通問題嚟噶啦。粵港澳大灣區呢邊可以攞低一套呢啲度假或者係養老嘅單位咧，呢啲單位好適合你攞嚟玩嘅。OK， 咁事不宜遲，帶大家上去睇睇呢個單位啦。呢啲先係生活，呢啲先係現狀，就係咁樣浸佢，咁樣泡佢。而家差乜嘢咧？差水，豬籠入水。捉睇到呢個視頻嘅粉絲嘅朋友咧，今年咧都豬籠入水。呢個咧係溫泉入湖咧，都係做到溫泉入湖，亦都係你嘅私家嘅溫泉嘅泡池嚟嘅。呢啲單位咧，好適合你哋度假或者養老嘅。你睇露台，平時咧我哋柴米油鹽嘅生活咧，個露台好細嘅，尺度咧亦都冇咁闊嘅，但係呢度咧去到成2米幾嘅尺度嚟嘅。呢啲係先至真真正正係攞嚟養老，攞嚟做你嘅生活嘅態度嘅。講享受嘛，講enjoy。1000尺嘅單位，跟住露台咧好誇張，好似可以隔到3間房出嚟都冇問題嘅。咁睇下個景觀啦，呢個係叫天鵝湖，成個湖咧個景係好靚嘅，仲有好多天鵝喺入邊嘅。咁隔籬咧酒店嚟嘅，同埋配套嚟嘅。樓下你睇到我哋小區嘅佔地咧，同埋呢個湖咧仲大過我哋嘅小區，但係作為業主天鵝湖，跟住咧入邊咧仲可以享受2年嘅業主免費嘅浸溫泉嗰個服務嘅。所以咧喺呢度咧養老嚟講咧超級正，而且咧最緊要一樣嘢咧就有港澳巴士係直達，即係喺人工島香港過到人工島咧有業主巴士咧免費嘅，每日都有班車嚟到我哋呢個位置，等於係接受無憂嘅服務。最緊要樣嘢咧，如果你唔想住，你仲可以享受嗰個無憂托管嗰個服務嘅，做到咧你係唔單止咧住嘅同時享受，同時咧亦都可以一定程度咧享受到咧個收益嘅服務嘅。咁嗰個睇下我哋呢個單位啦，呢個單位嘅積數咧圍到咧1100尺度，精裝交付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加多1萬就 OK 噶啦。咁呢度咧見到我哋嘅入戶嘅玄關位啦，呢度做到咧個櫃咧係好大氣嘅。咁最緊要用嘢咧，一家大細或者係4口之家咧，做一個圓台呢度咧，呢個裝修風格咧係好 nice 嘅，可以見到咧係好貼近咧原木色嘅嗰個色調，俾到你嘅享受大自然嘅感覺。做咗3間房，一個大嘅廚房咧 L 型嘅設計嚟嘅，大嗰個窗咧就可以採光同埋通風嘅作用嘅。咁入邊呢度咧就小朋友嘅房間嚟噶啦。哇！呢個好似幅畫咁樣嘅，平時咧帶埋啲小朋友翻嚟呢度學習或者享受大自然咧，亦都係好舒服嘅。咁隔離呢度咧就有一個多功能房，做咗咧就喺個辦公嗰個模式嘅。平時如果有啲緊急嘅公司業務需要處理喺呢度咧，即時打開台電腦咧睇下書啊，或者處理業務咧，亦都好 enjoy 咧，係好舒服嘅。咁我哋睇翻咧呢度咧就主人房係一個套間嚟嘅。呢個套間入邊咧，電動馬桶呢啲咧都配埋噶啦，咁OK 啦。呢度咧就連埋個露台，所有嘅生活嘅嗰個體驗咧係非常之正嘅。一出到嚟之後，你睇成個大自然，你呼吸到咧係我哋呢個銀湖灣入邊咧大海嘅味道啦，或者個山入嘅味道啦，或者係大自然俾到你咧最正嗰個負氧離子啦。平時咧早上起身之後仲可以落到樓下咧去行下呢個湖或者跑下步咧，真真正正嘅係天上人間入邊嘅好享受一個退休嘅生活或者係個養老嘅生活嚟嘅。如果你都中意呢啲單位咧，又想享受到更加抵嘅一個優惠或者係專車接送嘅服務咧，可以俾個 like 加個關注嘅，免費專車接送帶大家過嚟現場咧，係體驗下我哋呢度嘅生活嘅享受嘅。你睇到咧，好多人啊，成批咁樣入住噶。嗱，早期嗰啲住滿晒嘅，基本上都係節假日嗰啲咧，係住滿晒好多人住嘅。最主要係呢度嘅空氣同埋呢度嘅生活嘅氣息嘅真係好好。
嚟到呢度啦。好啦，今期嘅節目就嚟到呢度，下一期再見，多謝大家，拜拜。